跳樓價，今日呢個屋苑最高峰嗰陣時買人2萬4，依家咧7萬蚊就有交易啦，而且發展商送埋全屋嘅一個家私家電精裝修俾到你，你話信唔信啊？咁我依家咧就喺屋苑樓下嘅中山最大濕地公園。對面咧就係我哋博覽中心啦，有深中巴士、直通巴翻到我哋香港嘅，交通上非常便利嘅，而且隔籬仲有我哋遠洋廣場啊、QQ City 啊、富喜城啊，生活配套非常之完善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上示範單睇睇。依家咧嚟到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，咁我哋呢個屋苑嘅交流標準非常之高嘅，可以話係中山市區一個天花板啦。入到門咧係一個3星嘅一個指紋鎖嘅，咁我哋餐客廳係一體嘅。我哋首先睇下我哋呢邊嘅一個餐廳，餐廳咧4-5個人喺度食飯，完全冇問題啊！食飽飯之後咧，過得嚟我哋呢邊嘅大梳化啊，睇電視，擺個75寸大電視，買滷味為咗享受咯。咁睇翻我哋呢個露台咧可以睇到我哋遠處嘅山景同埋城市景。咁再過到嚟睇翻我哋休息區，休息區呢邊咧，首先我哋睇翻我哋嘅衛生間，衛生間咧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呢個都係交流標準嚟嘅。睇翻我哋第一間房，第一間房咧係我哋嘅客房，客房咧擺個1.5米嘅大床，完全空間夠用噶。第二間房咧係我哋一個兒童房，兒童房嘅空間咧都唔細嘅，都夠用啦。最尾咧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呢邊咧擺個1.8米大床，3邊落床位，完全冇問題啊！咁我哋呢個屋苑咧2萬首期就可以上車咯，中山市區呢個核心地段，富人區嚟嘅。咁咧交通上非常方便嘅，5分鐘咧可以去到我哋呢個博覽中心，直達翻我哋福田澳岸嘅。咁咧周邊咧仲有我哋5大商圈啊，非常之成熟嘅配套啦。咁中意呢個屋苑朋友，快啲幫我貼簿帶你睇到啦！